廣州酒樓食飯，擔心食咗預製菜，失傳八寶鴨、手工冬瓜船。你點呢啲咧？啲廚房佬一定好鬼憎你啊，因為冇得偷雞咯。嗱，今日去呢個鋪頭咧，我細個成日經過呢度啦。菜式咧依然保持幾十蚊，最啱就係我哋啲中年好人夫啊！阿靚姐，打電話訂咗嗰個八寶鴨嘅。有。另外我望下門口好似好多冬瓜放晒度，我見個個都點嗰個咩嚟㗎？嗰個冬瓜盅可以做冬瓜船嘅。即係成隻冬瓜原隻上啊！嗰個要唔要等好耐㗎？半個鐘都。燒鵝啊，其他啦，燒雞啊。我唔食嗰啲，我就係要個冬瓜船就可以啦。你3個人可能食唔晒喎。哦，得啦，唔緊要，我今日好肚餓，早餐都未食。你知唔知啊？其實阿媽姐咧，佢唔想我點呢啲餸，因為經理部長推薦嗰啲，我通常都唔點嘅。我就係點嗰啲手工嘢，我點呢兩樣嘢，攰死嗰班廚房佬啊！同你講，成隻冬瓜咁啊 size 嘅冬瓜咧，我哋細個最啱就係夏天攬住瞓覺。你喺市場買話我買咁嘅 size 嘅冬瓜，你係買唔到嘅，因為都係外省冬瓜，都係要麼好鬼大隻，白晒嗰啲。嗱，呢啲啊真係廣東本地冬瓜啦，魚肚啦，有花膠啦、雞、水魚、鮑魚、鮮蝦嗰啲冬瓜粒、瑤柱。膠原蛋白、膠質係滿滿嗱，呢個真係魚肚啊，超靚仔嘅大魚肚呢個。哇，個湯底其實好多嘢，唔怪之咁甜啦。下邊仲有啲白貝、薏米、蓮子、冬菇、魷魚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佛跳牆嚟嘅，所以將個佛跳牆放咗喺嗰個冬瓜盅裏邊咁嘅感覺啊。做呢味嘢仲做死個廚房佬啊！每樣材料你要切，你要洗啊，都做到傻。我哋啱啱就咁齋咁樣點一點啊，材料啊起碼都超過25種。呢樣嘢真係100%嘅純功夫菜。嗱，八寶鴨都可以講係失傳嘅粵菜啊。咁啊，八寶鴨嘅由來咧，可以追溯到明朝。咁啊，後來咧傳到嚟廣東啦。咁啦，廣東嘅八寶鴨咧，我哋會喺配料度會攞陳皮。今日呢隻八寶鴨咧，我真係可以講話滿漢全席。首先表面有好多嘅發菜，嗱一邊切咧，嗰啲鴨肉啊已經燉煮到非常之軟爛。個難度在於你就係要幫隻鴨去骨，起碼超過半粒鐘。再加埋裏邊有咩？有鹹蛋黃啦、栗子啦、花生、薏米啦、紅腰豆、冬菇啦、蛋黃啦。所以呢個真真正正係一個好傳統嘅懷舊菜。而家唔係咁多酒樓咧會有整呢啲八寶鴨，因為麻煩啊，工序多啊，喂收你100零蚊咁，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做到成身都起晒筋。我中意啲發菜，嗰個索晒嗰啲汁，同埋隻鴨咧食落去嘅肉咧，佢好嫩嘅，冇嗰種鴨騷味，內在嘅八寶啊，全部食落去都係入口即化。我覺得呢間酒樓啲師傅都有翻2道散手啊！我覺得呢個八寶鴨好食過五眼橋。如果邊個醬汁咧，有啲悶悶流流咁嘅感覺。嗰隻鴨掌好似嗰啲一啜咧就甩晒骨㗎。你睇你老豆唔得㗎啦，已經戰鬥力弱啦。我飽咗啦，呢個好似冇乜點喐過。你望個線都冇喐過，你再望個八寶鴨，好似又冇乜點喐過咁。我就一定要打包啦。總結一下先啊，而家喺市面上廣州咁大隻嘅呢個冬瓜船或者手工八寶鴨嘅酒樓有嘅，但係唔多。經濟效益咁講求毛利最大化嘅年代，即間酒樓都依然仲可以花咁多嘅時間去做一啲咁接近失傳嘅菜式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值得尊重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！